啊，最緊要係叫雞啊你。嚇！send 到你老婆喺隔離喎，你講叫雞？叫雞食嘛。而家我介紹我哋嘅漢堡嘅招牌嘅貴妃馬草雞，我由朝頭早咧就買翻嚟，夜晚就食啊，絕對冇入過雪櫃，用秘製嘅汁醬，幫你一試難忘。哇！粉絲們，呢個貴妃雞咧，第一係個薑蓉咧，哇，好正啊！你一食落去咧，跟住你咬落去啊，一粒粒㗎。啊！呢個雞最特別嘅就係一個第二道菜啦，就係嗰個雞汁炒蛋白，蛋白好難炒，雞汁好珍貴，值得一試。哇！所以一雞兩食就係咁樣啦嚇。好，蛋白、雞汁、蛋白。簡單啫。 OK，好。睇我表演啦！先放蛋白。係啦。生咗火啦，唔好俾佢太過老啦，又要佢熟得嚟又唔好老啊！差唔多啦，你得啦，係最緊要俾啲蛋白保溫啊！哦，水來哦，保溫個蛋白，係啦，唔可以俾佢啦，唔可以飛熱。係啦，咪佢老咗啦，哇！老咗佢又凍喎，俾啲暖水同佢沖個涼。哇！要幫佢咁樣兩次沖涼啊！係啦，哇！功夫啊，功夫啊！啊，又要凍又要熱啦！係哇！雞油炒蛋白，啊，哇！睇唔睇個蛋白啊？哇！心下功夫菜㗎。啊，點講到佢？我炒一嚿嚿。係。哇！你笨火啊！落。哇流咧，好啦，呢一種港式菜咧，到時候咧你要自己嚟體驗一下。呢個叫做錦上添花。錦上添花啊！哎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哇！呢一個咧就係攞蛋白，跟住放雞油落去。